dongle 做，依家真係一個 smartphone 做。咁全世界依家嚟講係有兩個地方 launch 呢個 service， 一個就韓國。咁佢嗰個係韓國嗰個係比較 proprietary 少少嘅 standard，global standard。咁佢遲啲會 upgrade 翻去嘅。咁另外美國有個細嘅 operator 都 launch 咗呢個 Roku。咁呢個係一個 commercial 嘅 smartphone 啦。咁我哋有啲 software prototype 緊嘅，又未 commercialize 嘅。咁我哋做個 demo。咁阿 Fred 你可唔可以做個 demo 嘅？咁首先我會開翻嗰個dialer先啦。其實你見到同一般嘅手機嘅 dialer 冇分別嘅。咁而呢樣嘢其實基本上係 build in 咗你嘅手機嘅，你唔需要裝，唔需要 download 嘅。咁我點知我係咪 high-end voice 咧？兩個方法嘅啫。第一個方法你會見到呢度有個 HD 嘅字啦。第二個咧就話你會喺 status bar 嗰度，你會見到有個 HD voice 喺度嘅。咁而家咧我就會先打俾我嘅 partner 阿 Raymond 啦。咁你會見到咧，應該好快就可以響緊嘅。咁而同埋你都會見到個 CLI 嘅。係啊，一般嘅 OTT 唔會有，你見到個 CLI 嘅。咁你可以試一試。試咗下先，佢撳慢咗，等你聽。因為 time out 咗，佢等於平時啲電話60秒到就會 time out 㗎啦。你見到其實2秒鐘就2秒鐘已經個 calling 駁到啦。咁你見到呢個好處係咁第二個 calling experience 會更快。咁你可以聽下啲聲嘅。喂 ，hello，聽到啊？你喺呢度聽，你會好覺得咧，我雖然喺度咁近講嘢咧，都聽到把聲好細聲，喺你嗰邊聽到。當然啦，你喺另外隻耳聽到我把聲。hold 咗你。係。你 hold 咗，你 hold 咗。佢 hold 咗。唔係。得。喂，唔係你而家先係 hold 咗。而家先係 hold 咗。喂，你再講。係 hello。係，咁就聽到啦，係嘛？我喺佢隔離咁近，你聽唔聽到我把聲好大聲？都聽到。都聽到，但係好細聲啲，當然你要另外一唔叫好嘈咯，但係好似係有個即係比較。有個 difference 係遠好遠同埋係有啲回音。另外有回音啦，呢個就係 echo，因為個 indoor 環境。其實 HD voice 嚟講就係俾個聽到係更清晰個原音。咁當然佢唔係淨係喺個 network 度做，手機都有要求。嗰個 coupler， 我哋嗰個叫嘅技術叫 coupler， 嗰個清晰度都要改。所以依家要求緊個 HD voice 個要求好高。咁依家其實所有 4G 機咧喺香港 launch 嘅都全部係 HD voice。咁依家新嘅機冇乜邊部唔support HD voice。咁其實喺我哋網絡度你打電話，其實對方大家都好清晰，尤其是有啲嘈嘅地方。OK，咁另